我黃銘豪嗰個堂號啊，人趣堂啦。7、8歲，爸爸帶住我去買古董，咁嗰陣時一睇就中意上。我諗我呢一世人同古董都分唔開，因為太中意啦。咁啊，因為我爸爸對審美嗰度有文化啦，睇嘢比較高啲，所以我哋就由細就有機會去選擇啦。所以美嘅嘢就比較多啲，太普通我哋睇唔上眼就唔買啦。咁嗰陣時即係好平嘅，幾百蚊都1000幾百都可以買到嘅。不過我哋要揀啲靚嘅貨，就一定超過1000幾百嘅。只不過依家如果我哋當年覺得貴啲，譬如話1萬買嘅，到依家個價錢可能個升幅更加多即係可能依家講係啦，好嘅永用，依家可能要講過百萬，因為當年我哋學就買嗰陣時，或者跟啲老師傅睇，或者係我哋文物局啦，有好多地方係可以學到，嗰啲係正路啲嘅，即係唔會即係最怕你學為手勢，學為手勢你永遠都係錯嘅。其實收藏咧係種緣分啦、智慧啦，亦都要擁有一種高文化。其實喺收藏入邊咧，我哋學到一樣嘢我哋個人生，我哋究竟嚟咗呢個世界做乜嘢？我哋一出世其實就係倒數，我哋嚟到呢個世界就享受呢個世界，先至冇遺憾咯。咁所以我哋喺收藏入邊學到好多嘢，豁達啦，去享受啦，去同啲好朋友一齊分享啦，呢個都包括喺收藏入面嘅。